早晨，大家好。11月8號星期六嘅早上，又係時間翻嚟做梵高金融嘅週末分享。節目開始前，麻煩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 channel，OK？條片幫到手嘅 share 俾朋友。另外，我喺 Patreon 有個 channel VGFA，咁每天早上有早晨 post，星期六會有週末 YouTube 啦，同埋詳細嘅文字版週末分享。咁大家有興趣都上去訂閱，OK？每天早上你開始前都會收到噶啦。咁OK，賣完廣告。入正題啦，嗱個市咧扭轉咗啲嘢啦，好嘅，即係呢個啱啱過去呢個星期咧係好嘅。咁扭轉咗啲咩咧？咁其實就扭轉咗重陽節，即係再上個禮拜啦一啲唔好嘅走勢嚇。咁可能大家都唔察覺嘅，但係我就心入邊覺得係比較差，即係重陽節嗰個星期，因為嗰個星期得4個交易日。呢度4個交易日，咁但係4個交易日咧都係陰燭嘅，係啊，一支陽都冇，真係慘，即係支都係有翻咁上下，咁啊等咗落嚟，咁啊總之唔靚啦幾支都唔靚啦開始啲成交又縮翻啦，啲股價又開始回啦，睇唔到有啲咩跡象喘定，咁其實。即係上個禮拜我都有啲擔心嘅，即係因為個市唔靚嚇。咁但係過埋呢個星期咧，我自己就覺得有少少即係見到曙光啦個市嚇。OK，咁個曙光喺邊度嚟咧？咁係今個禮拜發生啦。今個禮拜最低個點咧喺25496，即係穿咗25嘅。嗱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度畫咗3條線啦。咁我都講下呢3條線係咩嚟嘅咁其實如果有即係訂閱我 Patreon 都知㗎啦，文字版都知㗎啦。咁其實咧上面嗰條咧就266，26006現貨 ，OK？ 中間嗰條咧就25500再下面呢條咧呢條緊要啦，25100。咁其實就冇251嘅，250 something啦，25060度啦咁呢度3條線係咩嚟嘅咧？佢而家咧就明顯喺266去到255高低1001點之內咧，做緊個 range 嘅橫行 ，OK 其實9月個市咧，佢好彩就冇話炒到好高即係高啦，但係冇話好高啦掟翻落嚟，咁10月就回調啦。咁10月其實佢開始形成咗一個區間。喺呢1001點之內嘅，咁你下邊嗰啲係咩嚟嘅咧？咁幾百點係咩咧？呢個綠色呢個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安全區嚟嘅，即係如果你話外圍有啲唔好嘅嘢，比較差嘅消息，都幾大件事啦，真係。又或者個市係相對一個低位，都冇辦法啦，都係要跌啦。咁呢幾百點咧係一個緩衝嚟，即係。叫希望殺得住啦殺得停啦。咁所以呢400點咧，我覺得佢唔會輕易落嘅。OK 即係251去到25呢400點，佢唔會輕易落嘅。暫時睇下。咁佢就算跌晒咧，都係25到嘅啫。咁佢今個星期做咗啦咁星期3嗰日夜期大跌，咁低開又啷一啷落去，再 V 上嚟，咁真係穿一穿25，佢就又 V 翻上去。星期4就靚仔啦，但係升即係差唔多5嚿啦，升5嚿。咁琴日又回翻啲，夜期又跌，大家又嗌過，都係咁噶啦。咁基本上我自己咁睇下11月份嘅低位咧，好大機會見咗啦。即係25496嗰個現貨低位咧，喺11月嘅上旬啦、初啦係好大機會見咗啦，咁但係呢一個255至266呢1001點嘅 range 係咪行完咧？咁我覺得未我覺得未，不過都好接近尾聲啦。咁你睇下點啦？佢應該我喺上個禮拜 YouTube 同大家講啦，11月我開始睇翻好啲啦咁有2位俾咗大家啦，有一個我冇講啦咁上方目標我都係274嘅，
咁而家咧佢都係壓住呢1100點行個 range 嗱，佢其實呢個 range 咧，我自己覺得佢行多個禮拜就更好，但係我覺得個市咧下個星期應該會有啲突破嘅。嗱，咁個突破係邊度咧？咁我喺我 Patreon 入邊都交代咗啦，有一個期權位，咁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噶啦，就係9月尾，10月尾佢轉倉最大手嗰個位啦，咁嗰個位佢升得穿嘅，咁咪天光晒啦，係咪？咁你啊要醒目咯喎，咁但係如果佢個位唔升穿嘅，你都唔使咁認真嘅，即係你唔好諗住佢星期四升400-500點，你又覺得一天光晒。冇咁快咯，我肯定佢冇咁快嘅，因為你成交都未得，係嘛？你成交冇得呃噶嘛，係嘛？你2500億到嗱，2500億都唔係一個差嘅數字，不過你而家即係以咁嘅上市數目、咁嘅市場深度2500億咧，就冇咩睇嘅啫，真嘅。咁你都係上落市先啦，下邊行下先啦。我覺得個市就未夠日子嘅，夠日子佢自然會破上去。咁所以我自己都唔理，即係我都排隊食嘅，高位嗰度食。咁但係落翻嚟咧，我又揸翻嘅，我自己啊，我唔知你哋啦。所以我覺得你就算夜期有啲咩波動咧，都唔使驚呼狂叫。即係你嗱，我都同你講咗係呢1100點咯，係嘛？佢又冇穿位，咁你咁緊張做咩啫？唔使咁緊張嘅，放鬆啲。咁嗱，呢1100點，你睇下點樣行法啦。我覺得佢好大機會，下個星期係會有啲突破嘅。咁我文章都講咗啦，啱啱呢個禮拜咧，我都係叫小突破嘅啫，小突破。咁起碼佢企得翻條主要平均線之上，咁都收貨㗎啦，咁唔係太差㗎啦，個市開始即係見到有啲嘢。咁但係你話係咪有個信號？話俾你聽一定得咧，咁未有，仲爭少少。暫時就算星期四升400-500點都好啦，我形容為一個小突破，都係一個企穩嘅信號嘅啫，未係一個突破信號，未確認嘅。OK，咁確認要有啲嘢喎，明唔明啊？真係佢真係去到我之前同大家講嗰個確認位上到去啦，咁個市就好啲啦。嗱，咁而家嗰個位我唔講啦，即係冇乜秘密嘅。不過我都俾另外一個位公開嘅。嗱，你見到呢條線藍線上邊，其實當個指數如果能夠升市收穿呢個位，收市價計喎，你唔好穿一穿又當穿咗。嗱，你收市價計你企到266咧，我覺得個市會上翻去啦。即係企到開始行上去啦。咁 even 就算星期四嗰日啦，佢265都冇升穿過嘅，咁嗰度就有100零點水位到啦，百鬆啲點啦，其實都好近㗎啦。咁你睇下下個星期或者未來日子，佢會唔會有機會升翻穿266呢個位？係有機會㗎，下個禮拜有機會㗎。OK， 如果升得穿，收市又企到之上咧，咁你唔好睇淡㗎喎。明唔明啊？嗱，你記住一樣嘢，你就算睇淡都好，你可以唔做淡；就算睇好都好，我都一樣可以唔揸倉。唔係一定要身體力行嘅，因為有陣時你知個市上上落落，你其實你太緊張個倉位同埋或者個市場嘅變化咧，你會俾佢冚完一巴又一巴嘅。咁你與其係咁，不如你到某啲位你翹埋手食好股咪算咯。佢真係升穿嘅，例如嗱，我自己咁睇下。你真係升穿嘅，我寧願蝕張追價，我都揸翻上去，好過你捱啊，係咪啊？咁我又覺得佢又唔會話，即係一個底嗰個底，佢又應該又唔會嘅，因為你見個徵象已經係企翻穩啦嘛。由前個星期4個交易日4支都陰燭，去到今個禮拜3支都陽燭，3跌2升，都揾翻好多咯喎，係咪啊？不過唯一一樣嘢，第一未穿位，即係未向上穿位啦。第二成交都係唔夠，即係以單日成交計都係唔夠，即係個市都仲係做緊咩咧？收集同埋整固嘅階段，明唔明啊？嚇！咁但係當然我戴翻頭盔啦。
佢跌穿255你都唔使太擔心。咁但係如果跌穿251咧，咁啊拜拜啦。明唔明啊？嗱，呢400點咧係一個都幾有效嘅緩衝區嚟嘅。即係如果你話是有啲咩頭暈身興，真係穿落去25都收唔到，要殺到落251咧，咁啊251一定要受得住。如果收市都收唔住咧，咁啊拜拜。咁但係暫時我就審慎樂觀啦，應該就唔會嘅。OK 嗱，你記住佢個猜法有少少唔同咗㗎啦，即係個市。我咩個猜法咧？嗰個市場嘅節奏或者個 pattern 咧係有改變嘅。啱啱呢個即係呢2個星期睇到啦，係有啲改變嘅。咁所以大家又要小心即係有啲嘢佢可能有少少中間有啲嘢又唔同咗，同你以前理解嗰啲，可能味道有啲唔同喎。咁係會有呢個情況。咁所以你又唔好即係太過睇得個市太好或者太差。你上落市其實佢都好飄忽嘅。你睇好咩？佢又刮你一巴又做翻淡。佢跌到爛晒咩？你又唔係喎，瞓醒佢又升翻500-600點，即係經常都係咁樣。咁所以嗱，你第一你要自己控制注碼，第二控制自己情緒。即係其實呢啲市最大我自己個感受係咩咧？最驚嘅就係話我睇好跌咗落嚟，我捱啦。OK， 捱完真係升翻上去，咦掂喎，今次仲唔掂？你就報復性買入，我就再揸大啲，我就再追倉。點知唔係，嘣一聲屌夜期又跌250點，咁好撚灰啦個人又。我最怕就係呢樣嘢咯，因為佢都未突破，你追咩鬼嘢啫？係嘛？咁我唔知啦，可能講中咗大家個心情同動作啦。咁但係你知道一樣嘢就係，暫時喺紀律上。我覺得上去你要保守，落去25心平嘅，你可能進取啲都唔怕㗎嚇。咁但係佢未穿位之前咧，你就唔好太開心。OK， 做好做淡都係你做好倉，佢未升穿266嘅，你咪翹埋手睇下先咯嚇。咁你真係到升穿咗呢個 range 以上嘅，咁唔係啦，你就唔好再睇淡啦。調翻轉你做淡友嘅 ，OK。咁你咪坐下咯。但係如果你跌落嚟，你去到2.5幾，老虎蟹都平倉啦，係嘛？即係你跌穿26000，俾我攞即刻平啦。你仲唔平啊？你仲想跌幾多？係咪啊？你唔平嘅，轉頭你 V 翻晒上去，你就得個吉嘅啫喎。咁咪好戇居，係咪？咁所以你睇好，你又唔好太好；睇淡，你又唔好太淡。你都係擒上擒落，有位就食。暫時佢都仲係一個收集同埋整固嘅階段，即係我好老實同大家講。咁但係咧，有啲嘢佢開始部署緊，或者再收集翻啦，睇到嘅。咁嚟緊我自己睇下，可能去到某啲日子，佢真係穿咗位之後咧，佢可能就唔係呢一個時序或者模式咁樣行噶啦，會以另外一個模式出現。咁但係都係一樣嘢啦。你睇個市指數計，佢收唔收得穿上面266嗰個位啦？收得穿26600，咁啊 OK 噶啦，係啊。咁你又唔好睇淡啦，明唔明啊？嗱，咁今日我講嘅嘢就係咁多啦。即係我都希望具體少少同大家交代嘅。咁但係暫時比較即係能夠喺市場上面台面睇到嘅嘢。我自己就係咁多啦咁但係嗱，你睇翻啲平均線咧，呢度冇標示冇成嘅，啲技術嘢冇嘅。咁如果睇平均線咧，暫時個市係好翻啲嘅啦，即係企到條10天線企到20天線。但係10天線、20天線就唔係平均排列啦，當然因為條20天線都係跌緊落去嘅。你睇下個市要進一步企穩，佢先能夠指數再踢翻上去，明唔明啊？冇咁快嘅。咁但係嗱，你又小心喎。我暫時同你講266呢個位啦，下邊係25啦。咁但係有機會，如果真係升得穿咧，可能個升勢又會好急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個整固同收集完成咗啦嘛。咁佢可能有
另一個比較明顯嘅升勢會出現㗎。咁所以嗱，你記住你就唔好俾一個 range 限死自己。有陣時我同啲網友講，你日經都5萬啦，係嘛？你港股都有26000，打個5折啊，邊度對版咧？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唔好睇太好，但係唔好睇太淡。但係我覺得個市仍然都係輾轉，佢做完整固收窄，佢可能又會有另外一個高位嘅。咁暫時我12月咧，我都係暫時睇好先啦，樂觀少少先啦嚇。咁但係呢一轉咧，我覺得過去呢個星期咧，睇到啲現貨股票咧，佢係索翻好多，即係買翻嘅嚇。咁嗱，你睇下嚟緊市場表現睇下點啦，好冇？咁下個禮拜嗱，星期一，我相信個市會循一個模式開始行噶啦嚇。咁你睇下會唔會有啲咩改變？如果你睇到個改變，咁你就把握機會啦，明唔明啊嚇？因為好可能喺下個星期咧，呢一個整固收窄會完，如果唔出奇嘅喎，係啊，咁你完成就行走勢嘅咯，即係出方向嘅咯。OK 啊，咁啊，暫時咁多先。不過就算出方向都好，下個星期就算有比較明確嘅方向都好，我都補多句，都唔係大升大跌嘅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就算穿咗某啲位都好，都可能係慢行一段日子先嘅，個節奏未會咁快，明唔明啊 ？OK， 咁今日係咁多先啦，好嘛？有咩嘅盡量留言我都會睇嘅，不過我就唔會覆啫。你有咩都可以留嘅，好冇？多謝晒大家，咁啊希望呢度見到大家，Patreon見到大家。OK， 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